日呢就係2025年嘅最後一日啦。咁呢一個係12月31號。咁我哋呢就提前咗食晚飯啦，4點鐘，跟住呢就由 South Bank 嘅呢一個羅馬公園啦，就進入，跟住呢諗住今晚呢睇煙花。咁一入到嚟 South Bank 呢個公園度呢，就發覺到呢原來呢好大棚人啊，原來好多人呢都係提早咗嚟到呢度霸位。即係同香港情形一樣啦，咁啊一家大細啊，攞埋啲霹靂嗰啲氈啊，又有得野餐，又有人打麻雀，攞麻雀嚟打添啊！咁啊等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一路行沿住海邊行啦，行到呢一個 city 呢度啦，就啱啱對正呢一個酒店。咁啊而家就開始放煙花啦，有啲雨啊，其實當晚就咁。其實呢一個實地嘅氣氛係好熱鬧嘅，即係每放一個煙花，同香港一樣啦，就啲人就會嗚咁樣樣啦，耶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呢睇煙花呢，有幾個地點係好睇到煙花好靚嘅。咁其中呢，就我哋呢個地點呢，就唔使錢啦，海邊啦，公園嚟到邊度咧。咁你睇下呢，對面嗰個酒店個頂樓嘅圓圈嗰度，你頭先都有煙花出下，有煙花出下咁樣。嗰度呢，係啦，而家放煙花。嗰個圓球對嗰個酒店先嘅酒店個頂樓係可以放煙花，不過要 book 入頂呢就提前咗 book， 而我呢就當日 book 係冇位㗎啦，其實就咁再過去個故事橋呢都有位可以，但係呢個橋呢，即係打橫呢個橋呢，我哋嘗試喺嗰度橫過，其實呢嗰度就封咗，唔俾人橋嗰度好危險，因為如果俾咁多人上橋嗰度就危險，所以佢早地就封咗。咁咧，佢其實現場個聲效咧，除咗放煙花嗰個嘣嘣聲之外咧，佢對面呢一個酒店咧，佢亦都係配合嘅。佢除咗呢個酒店，除咗放煙花之外咧，除咗放嗰啲熒幕之外咧，佢仲好大聲唱一啲好歡樂嘅歌嘅。咁佢哋放煙花咧係兩段時間，一段時間咧就係俾家庭。咁佢就7點9就開始啦，咁俾啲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嚟睇，同埋一啲呢好遠嚟到睇煙花嗰啲人早啲睇，就7點9就唔得睇啦。咁而另外一個呢就倒數啦，夜晚倒數。咁而家煙花放完咗之後呢，跟住佢會有呢一個無人機表演啊，咁
最差嘅就係當晚咧好大雨啊，所以我哋咧就企喺對岸呢度咧，我哋已經行咗河對岸啦。我哋喺另外一個角度諗住睇煙花，但係佢好大雨，所以咧佢就宣佈咗，佢個喇叭裏邊就宣佈咗。因為天雨關係，所以嗰個無人機表演延遲。屌咁我不如走啦，咁樣真係要黐線，都唔知延遲幾時。我真係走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其實已經走咗噶啦，走咗一段路程噶啦，即係翻屋企啦。咁點不知呢？阿女一回頭呢，見到天空有無人機喎，突然之間，咁我咪即刻攞相機嚟拍啦。其實已經去到尾聲啦，因為我哋即係啱啱喺橋上嚟，咦，天空點解有嘢嘅咁樣？咁只係見到最後一個鏡頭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呢一紮嘅無人機呢，其實喺嗰邊已經表演完啦，而家係翻咗嚟我哋呢邊去降落㗎咋，所以我哋就睇到個尾就係咁啦。